港，個個女仔都係香港小姐嚟嘅。不如我哋而家問下台下面嘅人，佢哋嘅夢想係啲咩？你有冇夢想㗎？我嘅夢想係我諗唔到啊！快啲講一個啦！我嘅夢想已經完成咗咯喎。咁係咩啊？我嘅夢想係可以返教會，我身邊嘅人都返教會咯。唔錯嘅夢想。咁你嘅夢想？我嘅夢想係希望咧教會更多小朋友好似你咁叻女。都唔錯。明嘅，大家都有夢想嘅，最緊要係我哋由細到大都喺神嘅話語裏面學習，咁我哋夢想就可以靠住神一一去實現。機會嚟啦！今年暑假沙頭角堂教會有暑期聖經班，準備升 K2 至小學6年班嘅小朋友就可以報名參加啦。咁啱我喺沙頭角拎咗個報名表出嚟，如果而家想報名就可以即刻報名㗎啦，名額有限，報完即止。如果你哋超過咗呢一個年齡層都唔緊要，你哋可以幫手派報名表同埋喺當中做導師。神嘅國需要你哋，暑期聖經班見啦咁多位，拜拜。我想問咧，陳子明，媽咪啲小朋友係咪好精靈啊？唔知。如果你咧真係有興趣想報名，你有小朋友係升 K2，跟住至到係6年班，其實升中一咧，我哋都歡迎嘅。